almost killed in accident， 花撚咗，新車啦，即刻新車遇到，新車啦。好啦，咁呢個事件嘅經過啊，咁當時咧係勁撚多人翻嘅香港啦，咁可能個個都爭嗰150蚊嘅橋費啊，咁啊撞到呢一個 Kia 大叔啦，咁啊車住一家7口啦，咁然之後啊着撚住對拖鞋，咁啊都算撚數啦。咁啊，佢諗住轉線啦，轉去另外一條線啦。咁我打燈好慢慢咁入去啦，30幾 km 入去，行撚咗幾步，點知個阿叔咧就彈弓手咧就入翻條線嗰度，咁啊綁撚咗我。彈出彈入喎，打我一巴。好啊！哇！佢老尾我入晒線，佢轉撚咗出去，扭翻出嚟綁鳩。喂，叔叔有咩想講啊？喂，叔叔，我有架車花撚咗啊！你點賠翻俾我啊？唔該，叔叔。你解唔解決啊 ？I'm so fucking angry man！ 會花撚咗啦嗱，唔緊要，可以換車啦。哇，真係廢撚到啊 ！What the fuck！ 哇，呢部車真係幾得硬淨喎。KN 雖然係 kill in accident，but doesn't matter。Almost kill in accident， 花撚咗，新車啦，即刻新車遇到，新車啦。即係呢部車唔撚老禮咯，即係叫我換車啊，知唔知啊？得分咩？靚車，欣賞下，撞撚完仲要唔撚認呢個好嘢。對啦，好似係啱啱先整完個盞燈，我之前話呢個燈膽壞鳩咗啊嘛。咁但係咧，我啱啱整撚完部車好撚 perfect 嘅時候咧，佢老尾無啦啦個阿叔撞鳩我一嘢，即係我又係繼續整車啊，真係好笑啊！咁而家咧，啱啱跑咗部車。哎呀，好撚核突啊！咁我哋而家去到呢、一個拱北醫院，係咯，我哋去睇醫生，因為要 check 一 check 先，我好驚瀨嘢。咁有我哋去照 CT 啊，不過都幾撚貴喎，都1000幾蚊喎，1000蚊街啊！頭先咧好多人影咗我相，今日就係咁樣先啦。阿叔咧就同嗰個警察就話啦，哦冇啊，老婆忽然之間叫我唔好轉，所以我扭翻落嚟。你呢個死白痴！咁所以聽日會去馬沙大陸呢邊咯，咁啊順便 check 車咯咁樣。仲喺醫院俾佢戇撚鳩吉咗我4針喎，屌喺手指嗰啲位插晒佢4支針幾撚痛 ！It's fucking worse man！